大家好，我係曲奇大餅。今日呢，就係呢個日語嘅肯食者地獄級嘅日子啦。其實雖然我係一個新手啦，但係我都希望試下嘅，因為有咁多石，好難去試啊。加上我啲朋友呢，都話：好易打㗎咋。咁所以呢，其實係咯，我想試下4石搞掂咗啦。4石就搞掂啦。咁我想試一試啦，希望呢就20石之內，因為其實我覺得我嘅專注技術就唔係太好，咁我就希望咁樣啦。好。悲劇咗。甩手添，我粒石啦，哇咁快就一粒石，好緊張喎。技都未儲晒，唔好意思，講粗口。又死咗一次添，又食咗粒石啦，真係好唔掂啊！其實我都係第一次咁樣打啦，所以我會努力打嘅，我一定會努力打。其實都講返先啦，其實我之前嘅光狼呢，都係靠人哋打嘅，即係咯，都唔係太好意思啦。咁所以我希望可以自己打返一次。哇！打返嚟5萬喎，咁冇乜辦法啊呢個。唔緊要，應該爆死嘅。
兩下。哇！又係咁樣，幾都衝唔到啦。呢度就可以開始儲技啦，一下打埋嚟，唔知幾多，仲未知道係幾多嘅。1萬，2 turn 一次。咁快就死咗啦！射女技都未坐，俾人鎖晒技，跟住之後就係啊，我估到㗎啦。慘死啊！呢度就其實都幾慘啊！我唔 get 帶咁大，所以真係唔好意思啊！呢度有準備一下俾人 Q 低咗，冇喎。唔夠做，唔夠做。呢度嘥咗好多石啊！呢度又好似上次咁，唉，好辛苦啊！唔掂啊！呢度。啊！終於斬死一件啦！咁樣呢？開技啊！冇計，卡死。其實我應該好似我調轉咗技用。調轉咗技用，用咗好多粒石。一次，我想封佢嘅，我想封佢。
少轉。哎呀，繼續，心豬先啦。唔夠，哎呀唔夠回添，唔好意思，又食到粒石啦。我而家第幾啊？10粒石啊，陰公。一粒深石咁有咩？有一下俾人打死咗。第11粒石。啊係啊，我要補翻一雪前恥啊，因為事關呢，我以前第一次出嘅時候呢，我呢就冇好好打，咁樣就搞到 GG 咗，25粒石都打唔到。其實都幾悲劇啊，因為係咯，啲同學又同我講話，喂，睇咗資料先打啊，最尾都係冇聽佢講，所以係咯，今次真係要一雪前恥啦，就係咁，照埋心石，穩陣啲。都係一下打埋嚟，1萬幾7成我記得，12粒石，好緊張。好啦，沙丘拉啦，不過我都未必搞得掂，因為睇下先。好彩佢唔係限制住啲時間啫，基本上幾啲愛搞掂。大家收睇，多謝大家一直嘅支持。12粒石緊咗，其實我陣間諗住試下用呢個，試下用呢個試下用呢個光嚟打，因為終於打到啦，好開心啊！嗱，唉，真係好開心啊！終於打到啦，係咯，我陣間仲要拍多條片嘅，係打呢個我用光彈打，係啦，因為啱啱實在差得太多石啦，咁所以希望係咯，好啦，喺呢度首先多謝大家收睇先啦。其實我其實我都有少少驚嘅，但係
係啦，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啦，就係咁樣。好啦，多謝大家收睇，拜拜。